我哋就坐呢個旅遊巴士咧，上呢個布吉丁伊啊，嗰啲老斜啊，啲做得好高下㗎，上嚟好涼爽啊！呢個地方係法國村啦，法國村嗰啲建築物都係法國式㗎啦，風景唔錯啊！法國村嗰啲風景好靚，真係好靚。我哋就同我嘅同學女戰男啊，係另叻嘅同學嚟嘅。嗰排有喺加拿大一齊讀過書嘅。見到面咧，佢又邀請我哋就影翻一張相留念啦。呢個法國村好多人上嚟聊，人頭湧湧啊，入邊嘅風景一流，好靚。